呢一間 budget hotel 叫做 Hotel Sunset Hill。佢點解叫 sunset 呢？係因為佢真係睇到日落好靚嘅，而且呢一間酒店係直線距離嚟到我哋嘅清潛呢間潛水鋪最近嘅一間酒店，簡直抵啊！好啦，我哋而家帶大家睇下呢一間酒店房先。我哋訂咗間3人房，所以呢，我哋嘅位置係基本上成間酒店最離開嗰個海遠嘅一間，因為可能要咁嘅 size 啦。大家頭先見到啦，就算3人房一個最偏僻嘅房間都可以見到咁靚嘅海。好啦，有2張 double bed， 有一個呢好似榻榻米位咁樣，咁可以3個人瞓。其實咧，呢啲咁嘅 area 咧，真係咧令你可以好 relax。我哋都幾中意咁樣嘅 set up 嘅，然之後又好 open， 佢又唔係話間晒咧，所以冇局促感覺，非常之 spacious。呢一間酒店房嘅間隔，我哋入到嚟咧都幾中意，好開揚覺得。大家見到有個好似 kitchen 好簡易嘅廚房 set up， 以為可以煮飯食啦，但係唔好意思，我哋開晒啲櫃嚟睇咧係吉㗎，冇嘢㗎。嗱，茶啡喺1樓大堂嗰度自己拎上嚟用嘅，雪櫃啦、微波爐啦，而家基本上常備。呢支水佢咧唔想幫人賣廣告或者唔知點啦，冇招紙嘅，自己入啊，唔知。咁有廁所啦，好光猛嘅。然後咧呢個浴室都幾好，好實用。然後佢呢個浴室咧真係好家庭式，好似我哋屋企嗰啲咁樣。係又光猛好舒服嘅感覺咯，因為咧入到去可以坐低沖涼，完全係一間你喺日本住嗰陣時，你嘅屋企就會係咁嘅樣。基本上你坐喺度沖完之後咧，你可以喺呢度浸浴，呢啲同我哋平時屋企嘅做法差唔多。其實個櫃裡面咧仲有一 set 呢啲褲湯，即係咧呢間房咧可以住4人，2大2細，或者可能你4個大人咁樣都 OK， 係好寬敞咯。喺恩納村有間咁大嘅房。個價錢我哋3個人 under 2萬yen，仲要有早餐，呢個係一個 very good choice。嗱，點解我哋會訂埋早餐呢？係因為恩納村附近要揾早餐店呢，始終唔係台灣啦，係非常之困難㗎。所以咧，我哋建議大家 book 埋酒店嘅早餐就唔使之後頻臨啦。呢度咧早餐咧，其實我哋覺得唔錯，佢1000幾yen，但係咧佢每一樣嘢佢嗰個狀態都非常之好，我覺得佢起碼啲 nugget 脆嘅。我哋食過好多間 buffet咧，啲 nugget 係唔脆嘅。呢一間 Hotel Sunset Hill 啦，其實喺我哋清潛正上方，我哋清潛呢度嚇，睇下對住佢幾靚。之前其實唔少嘅體驗潛水客人啊，或者帶住小朋友嚟浮潛客人，甚至乎咧去到秋冬勁多持證潛水嘅客人咧，都話住過呢間嘅。我哋一路都聽呢個名，亦都喺我哋個頭殼頂上面。但係咧，我哋每一次咧揸車經過就覺得見到個 building，都諗下先。咁我哋今次終於嚟試過啦，然之後知道點解我哋啲客會揀呢間酒店啊！坦白講有啲驚喜嘅，呢間酒店呢，2018年呢翻新過，所以咧我哋而家住嗰啲咧全部都係新裝修嚟㗎。你每一間房，就算我哋最角落頭最篤嗰間房呢，你出到 balcony 都會見到呢個咁靚嘅恩納海景咯，係所有房間喎。嗱，房間呢其實冇乜特別花巧，佢勝在乜嘢呢？好大，佢個空間真係好大，然後佢係一個日式嘅間隔咁咯。佢嗰啲 facility 即係所有嗰啲，譬如浴室啊、浴槽啊，全部係個 set up 係一間日本屋企嘅感覺，好寬敞。而且我哋間房真係大到呢，我覺得住4個人完全係冇問題。房間裏邊嘅 internet 都算穩定嘅。嗱，我哋之前呢就開晒啲櫃。見到冇沙煲罌罉啦，但係後尾喺度 lift 度見到咧，原來大家可以同前台租嘅，咁你一 set 好似1100 yen 咁樣，你就可以租一啲嘢咧，翻去自己間房嗰度煮食嘅。不過咧，酒店咧俾我哋感覺就比較嘈啦。乜嘢嘈咧？第一樣嘢就係冷氣啦，時開時閂，因應溫度，所以咧就會夜晚焚機突然間會嘈咁樣。第二樣咧，房間應聲啊，樓上嘅生活音咧，你真係會聽到，尤其是凌晨佢哋唔瞓覺，你超聽到。第
第三就係啱啱行過，譬如呢一啲電單車聲，去到凌晨呢，坦白講唔係淨係恩納嘅問題，成個沖繩呢，去到禮拜6日好中意呢，夜晚有飛車黨係凌晨喺度飛車。咁如果間酒店冇 double glazing， 即係雙層玻璃呢，係一定會聽到聲。而且隔離就係呢條好主要嘅國道呢，突然間有車好大聲係會聽到㗎。嗱，設施方面咧，除咗話咩有早餐食之外啦，佢仲有洗衣房嘅，咁可以用啦。但係咧，行去便利店單程要行25分鐘，呢一個咧就係有少缺點啦。所以大家咧，如果有嘢想買，你嚟酒店之前買咗先。哇！但係如果你有揸車嘅話呢，其實呢度揸車5分鐘向東邊行，嗰邊叫石川嗰個區呢，就有晒所有 local 人嘅生活機能。你 home centre 又有Daiso、supermarket、麥當勞、Max Value， 真係你要乜有乜。所以其實呢，有車就完全唔係問題，反而比起啲度假酒店呢，佢依間酒店嘅 location 更加近呢一啲本地人去嘅地方，仲有石川嗰度好多餐廳。嗱，因為酒店咧相對酒店咧係比較簡單嘅，冇泳池，唔緊要。呢度旁邊勁多泳池嘅度假酒店，你可以俾錢用，例如殘波啦，例如 Monterey 啦，喺萬座毛嘅ANA Intercon， 佢哋都有泳池付費俾你用，所以咧你日日可以去唔同嘅泳池添啊！但係平還平，佢嘅質素唔會令你失望。至少佢嘅員工呢，係我哋覺得感覺非常之好，唔係淨止親切，我哋 feel 到係 warm， 有熱度喺度。雖然佢哋全部都係阿叔，但係呢啲阿叔真係好 nice。嗱，順便提一提大家啦，尤其是夏天嚟到恩納村呢，食晚飯你必須要訂台，如果唔係你會發覺自己冇飯食㗎。咁但係咧，呢一個位置咧就好啦。你去東邊呢個石川嗰度咧，非常之多嘅居酒屋，同埋有麥當勞嗰啲乜都有，所以咧唔需要特登北上去恩納嗰度揾，你轉右去到東邊大把你揀。秋冬嘅時候咧，呢間酒店嘅價錢仲平過附近嘅民宿。我係講緊真係民宿舊嗰隻，好舊嗰啲，甚至乎 Airbnb 嗰啲，呢間酒店都仲平過嗰啲。但係佢有 service 喎，所以咧嚟我哋清潛參加持證潛水嘅人士咧，我哋非常之建議你秋冬嚟 book 呢間酒店啦。呢路落去，呢間屋嘅後邊就係我哋間鋪頭，我想同你講係非常之近。你行就可能要少少兜路啦，但係你揸車真係5分鐘之內乜都到㗎啦。嗱，講多次啦，呢間酒店係我哋清潛贊助㗎，所以咧我哋可以暢所欲言，我哋講嘅都係真心話嚟㗎，佢哋冇俾錢我哋㗎。